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港在灣區 Hugo， 我而家身處呢一個位置咧，就係珠海金灣航空新城嘅核心片區啦，亦都係我哋金灣嘅一個華發商都呢一度啊。咁呢一個核心位置咧，翻到去我哋港珠澳大橋人工島關口咧，都係僅需要20分鐘嘅一個車程嘅啫。而且呢一度咧，落樓就可以享受我哋千億配套之餘咧，隔籬仲有我哋一個5星級嘅一個無林大酒店啦，中心河濕地公園啦，同埋隔籬仲有一個屋苑係叫做天茂領航灣嘅。咁呢一個屋苑咧，現時最平嘅一個尾貨單價咧，21,000幾係可以上到車嘅呢一個樓盤。咁今日咧唔係同大家介紹呢一個天茂領航灣嘅，咁今日帶大家睇呢一個樓盤咧，就係叫做卓越江粵海。呢一個樓盤咧，距離我哋華發商都千億配套係只有一路之隔嘅啫。咁當其時佢靠住呢一個核心地段咧，單價係一度炒到去3萬幾蚊一個平方㗎。咁而家隨住疫情結束咗之後咧，呢一邊嘅樓價亦都相對回落翻一啲。你覺得今日嘅業主要蝕幾多錢先可以走得甩咧？我哋而家入到小區裏頭啦，咁今日要帶大家睇個單位咧，就係2022年交付出嚟嘅。咁呢一個小區嘅設計咧都比較多元化嘅，咁佢有板樓、有插樓、有複式、有平層嘅，所以當其時咧都賣得非常之火熱啦，因為佢個選擇性係比較多嘅。咁而呢一個屋苑嘅話，目前開發商銷售中心咧，仲有部分嘅一個尾貨喺度買緊嘅，亦都係一個次新嘅一個小區啦。咁呢一邊咧，整個小區一共係分為10棟嘅，總戶數咧係1174戶。法咧係35%，容積率係2.2，而車位配比咧係1比1.2嘅，而佢嘅物業管理費咧就係3蚊雞人仔1平方。咁我哋而家即刻上去單位嗰度睇睇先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上到單位呢一度啦，同大家講翻佢每一層嘅一個佈局咧，就係兩梯六伙嘅。咁我哋呢一邊咧就有3戶人啦。咁我哋今日要睇個單位咧，就係呢一個啦。咁帶大家嚟睇翻入戶玄關呢個位置咧，開發商嘅一啲交樓標準全部喺晒呢一度噶啦。咁呢啲鞋櫃啊，當年都係開發商2樓已經全部做好晒嘅一個鞋櫃收納櫃。咁包括密碼鎖啊，以及佢呢一個門嘅質量都係 OK 嘅。咁入到嚟咧，喺我哋右手邊咧就會有我哋一個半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啦。咁亦都係 L 型嘅一個設計，預留咗一個冰箱位置俾你。咁可以睇到啦，業主買咗嚟咧，其實係冇住過嘅。咁你見到佢有啲爐具啊都未安裝好啊，咁消毒碗櫃、吊櫃啊全部俾到你。咁同埋佢呢一個咧，拉翻嚟咧就係一個封閉式嘅一個廚房啦。咁其實而家呢一個設計咧都比較算係新穎少少嘅。咁再出翻嚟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飯廳位置啦。咁飯廳咧就係可以擺到4到6人台啦。咁而客廳呢一邊咧，其實睇咗一下喺89平方嚟講咧，呢個積咧做中規中矩啊，即係唔話特別突出啦，但係都足夠你使用翻嘅。咁然之後再出翻嚟睇翻我哋嘅一個露台。咁露台咧喺呢個89平方嘅積咧，其實係會有些少驚喜，但係露台比較大啊，佢一個寬度咧都足夠你使用啦，同埋佢個長度咧足夠嘅。咁望翻出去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外邊個景觀啦。雖然佢係低樓層，但係都係叫做開揚嘅。但係佢有一度缺點咧，就係會近馬路少少，但係距離馬路咧佢又會隔開咗少少，即係就算有噪音咧都係有少少吓。咁然之後咧呢度咧露台咧係連接翻我哋第一個客房。咁 OK， 呢個客房咧，你可以作為長者房啦，或者即係攞嚟做翻客人嘅房間啦，都冇問題噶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呢一邊咧係有個洗手間嘅，公共嘅一個洗手間位置啦。咁然之後呢一邊咧，仲有我哋嘅一個書房啦，或者一啲兒童房都 OK 嘅。咁呢一度咧，佢有一個大嘅 L 型嘅一個飄窗位置。如果你真係要攞嚟做兒童房咧，你可能會設計一啲即係榻米嘅一個形式啦，即係下邊度鋪啲櫃啊，咁然之後上邊放個堂墊嗰啲形式可能會好啲，因為呢個房間始終佢唔話好大嘅一個房。係啦，咁然之後再嚟睇翻我哋一個主人房。主人房啦，我哋個主人房個套間咧就已經係乾濕分離啊、馬桶啊全部有晒噶啦。咁然之後主人房個空間咧，
都 OK 嘅喺呢個積，因為呢一個積咧係89.77平方，佢係可以做到3房2廳2衛嘅一個格局。咁主入房咧同樣望翻出去咧都係我哋朝南向嘅一個景觀啦，咁都係開揚嘅。咁現時呢一個單位咧，業主咧就真係要硬蝕噶啦，起碼都要蝕過大幾十萬。咁現時呢一個單位咧就係89.77平方，3房2廳2衛。咁現時業主要價咧就係143萬咧，你就可以立低呢一套單位噶啦。咁呢一套單位咧就係喺我哋華發商都嘅隔籬啊，步行咧僅需要幾分鐘，2-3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到咗華發商都啊。咁然之後落樓就可以享受到我哋一個千億嘅配套。咁如果有興趣嘅粉絲朋友仔咧，隨時可以加翻我哋呢一個 WhatsApp 號碼啦，我哋帶你親自過嚟睇一睇呢一套單位嘅，或者近期有需要喺灣區置業嘅粉絲朋友仔咧，都可以 WhatsApp 翻我哋啦，我哋係可以匹配翻啲合適你哋嘅單位咧，俾翻你哋參考噶。咁今期嘅節目分享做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，拜拜。